你有冇試過咁樣？屋企個群組係彈出一單新聞，你睇完覺得好明顯，件事就係咁，但係下面有個親戚睇完同一單新聞，講出嚟嘅版本同你完全相反，你第一個反應係佢咪盲嘅？跟住你打咗一段字，打完呢，刪咗，再打過又刪咗，最後你冇覆，但係成晚諗住件事。奇怪嘅係，電新聞其實一早收咗場，喺度喐緊嘅係你。1300年前喺廣州一間寺院門口發生過一模一樣嘅事，唔同嘅係佢哋唔係嗌新聞，佢哋嗌一支旗，一支幡，即係寺院門口掛嗰啲長身嘅旗喺度喐。一個和尚話係風喺度喐，另一個話唔係，係支幡喺度喐。你會覺得呢個問題3秒答得完，但係佢哋嗌咗好耐，越嗌越多人埋嚟，有啲幫風，有啲幫幡，個場面越嚟越熱，兩邊都攞得出道理。風派話冇風佢就唔喐，幡派話冇幡你邊度見到喐，而由頭到尾啲幡都係喺上面照舊咁喐，佢冇理過樓下講緊乜。呢個時候有個人行過，樣衰衰地着到好普通，唔似個和尚，似個做粗重嘢嘅。佢企咗一陣，聽咗2句，然後講咗一句說話，成個場即刻靜晒。佢話唔係風動，唔係幡動，係仁者心動。講完冇人再嗌，因為佢哋突然發覺頭先喐得最勁嗰樣嘢唔喺上面。呢句嘢1300年嚟係中國佛教最出名嘅一句，但係亦都係最容易讀錯嗰句。好多人以為佢講緊個世界係假嘅，你個心一喐，支旗就喐。如果係咁，呢句就只係一句廢話。但係佢唔係，佢講嘅嘢比呢個實際好多，實際到你今晚就用得着。今日呢一堂我哋做3件事。第一，先斬走個低級讀法，慧能唔係話冇風冇幡。第二，用你第4堂學嘅18戒，將呢個故仔逐格重講一次。第三，練一個動作，發覺我個心而家喐緊。呢一步係成個課程最實用嗰一步。開始之前，翻上去睇張地圖，心經成個區全部亮晒。金剛經嗰把刀4刀斬齊。上一堂我哋踏入咗六祖壇經，第1站亮咗，今日係第2站。上一堂講咗2首詩，神秀話日日抹乾淨，慧能話本來就冇一件實嘢畀你抹。嗰堂講嘅係個心究竟係咪一件要保養嘅嘢？今日條題目行前一步。咁個世界呢，佢喺邊度發生？先講返個人。上一堂尾，慧能攞咗衣缽，連夜走佬逃去南方。然後佢做咗一件好多人估佢唔到嘅事，佢冇即刻出嚟開壇講法，佢躲咗起身。佢躲咗幾耐？15年。呢15年，佢同一班獵人一齊住，幫手守住啲獵網，煮飯，做粗重嘢。佢冇講自己係邊個，佢冇話自己攞咗衣缽。個世界完全唔知。禪宗嘅接班人喺山入邊煮緊飯。呢15年，佢做緊乜？唔係等時機，係慢慢磨。睇通咗嗰一下，只係開頭。之後你要將佢帶落去日日煮飯、守獵網嗰度。如果落唔到地，嗰個就只係一次好靚嘅感覺。15年之後，佢終於落山，行到廣州一間寺院，叫法性寺。嗰日有人講經，好多人圍住，佢冇入去，佢企咗喺門口，然後就見到樓下嗰2個和尚喺度嗌緊風同幡。
佢收埋咗15年，同出江湖講嘅第一句嘢，唔係大道理，唔係經文，係喺一場好無聊嘅拗交度，指返轉頭，禪宗嘅風格由呢一句開始定咗。所以呢一句唔係一個機智嘅回應，係15年之後一個人揀出嚟嘅第一句說話。佢揀咗最細嗰件事，兩個人喺度嘈，因為佢知成個問題就喺嗰度。我哋讀返原文：六祖壇經行由品，時有風吹幡動，一僧曰風動，一僧曰幡動，議論不已。慧能進曰：不是風動，不是幡動，仁者心動。逐句拆：時有風吹幡動，有風支幡喺度喐，呢個係實況，冇人拗。一僧曰風動，一僧曰幡動，一個話係風，一個係幡，議論不已，嗌極都唔停。最後嗰句先至係轉彎位。而家講最緊要嗰一步，斬走個低級讀法。好多人聽完呢句會理解成個世界係我個心變出嚟嘅，我心一喐，知其就喐；我心唔喐，知其就唔喐。呢個讀法唔止錯，仲危險。點解錯啊？你而家喺度睇緊呢條片，你試下閉埋眼落個命令，間屋冇喐，然之後你張台、你部電話有冇聽你支笛？冇。慧能自己都冇話支幡停咗，佢由頭到尾冇否認過有風有幡。點解仲危險？因為呢個讀法係一張逃走券啊！一切都係心做嘅啫，咁你就唔使處理任何嘢，唔使道歉，唔使還錢，唔使見人。呢個唔係佛法，係攞佛法嚟做藉口。慧能講嘅啱啱相反，佢係叫你睇清楚而家發生緊乜。仲有第二個讀法都要斬。有人會話，咪就係啲風咯，講咁多做乜？咁就答完㗎啦。佢喺度扮嘢，呢個讀法一樣走漏咗嘢。因為就算你解釋得晒支幡點解會喐，兩個和尚點解仲要嗌咁耐？你解釋得到支幡，解釋唔到嗰場交，咁佢究竟講緊乜？返去個現場，上面有一支幡喺度喐，樓下有兩個人喺度嗌乜？唔係嗌支幡有冇喐，兩個都同意佢喐緊。佢哋嗌嘅係呢件事應該點樣講？一個人講呢件事叫風喐，另一個講唔係，呢件事叫旗喐。兩個講緊同一幅畫面，但係佢哋各自喺嗰幅畫面上面加咗一句自己嘅說話，而佢哋嗌嘅由頭到尾都係嗰句加落去嘅說話。所以我哋講版本，支幡係一支，版本有兩個，拗到面紅耳熱嗰啲嘢，冇一樣喺支幡度，全部喺兩個版本度。你將呢句記實佢，成堂都用得着。件事得一件，講法有幾多個人就有幾多個。慧能行過嗰一下，佢睇到嘅就係呢個，所以佢嗰句嘢唔係一個答案，係一個轉鏡頭。你哋兩個一直望住上面，佢話望返轉頭，而家喐得最厲害嗰樣嘢，唔係風，唔係幡，係你哋兩個心入邊各自嗰個版本。隨堂發問第一條，慧能話唔係風動，唔係幡動，佢係咪話支幡其實冇喐過？A 係一切都係個心做出嚟。B 唔係，佢由頭到尾冇否認過支幡喐。3、2、1，答案係 B， 佢冇否認過個世界，佢只係話你哋嗌緊嗰樣嘢唔喺支幡上面。記住呢一句，成堂都靠佢。唔係冇外境，係你講緊嗰個版本唔等於外境。
而家我哋落手，將呢個故仔用第4堂嗰張表逐格重講一次。你記唔記得18屆、6根、6塵、6識3項嘢夾埋先至有一次經驗？第4堂嗰陣呢張表可能有啲抽象，今日佢有用啦。今日呢一堂就係佢嘅應用題。第一項叫6根，即係你嘅接收器，眼、耳、鼻、脷、身、意。喺呢個故仔入邊用緊嘅係眼根。兩個和尚都有一對眼，呢一格兩個人一樣。第二項叫6塵，即係外邊嗰邊嘅嘢。喺呢度就係支幡同啲風。留意啦，支幡係喺呢一格，佢喺你身體外邊，佢照舊喐，唔理你點諗。慧能冇喐過呢一格。第三項叫6識，呢一項先係重點。眼識唔係你對眼，係認得出、分得開、講得出嗰個動作。眼根接到光，眼識就講呢個係旗，嗰個係風，佢而家喐緊。你發現冇？由一塔光到支旗喺度喐，中間差咗好大一段，嗰段唔係外邊畀你嘅。所以一次經驗永遠3樣夾埋，眼根、外境、眼識，少一樣都唔成事。而我哋日常講嘅件事，其實9成都係第3項嗰樣嘢，唔係第2項。好，重講呢個故仔。支幡喺度喐，呢個係第2項。兩個和尚睇到，呢個係第1項。風喐，旗喐，呢兩句係第3項，係識加落去嘅。你睇下嗰兩個標籤，佢哋浮喺上面，冇黐到支幡。仲有一層，好多人漏咗。18屆最尾嗰一列叫意根意識，即係你腦入邊嗰啲諗頭。頭先兩個標籤出咗嚟之後，咪就咁散咗。佢哋入咗呢一列，變成我啱佢錯呢個諗頭。再落一步，佢哋唔係為咗支幡嗌，佢哋係為咗自己嗰個標籤嗌。因為一個人講風喐嗰陣，佢唔止喺度描述，佢同時喺度話我睇得啱。呢一下就係轉捩點，個標籤變成咗我嘅，你喐我個標籤，即係喐我。所以嗌到議論不已，唔係因為件事複雜，係因為兩個人都企咗喺自己個版本上面。呢個位接返第6堂，住即係停喺度，揸實唔肯放。兩個和尚唔係住喺支幡度，係住喺自己嗰個版本度，而住得越實，嗰個嘅版本呢就越似係事實。到最後你會覺得我唔係揸緊一個講法，我係喺度守住事實。去到呢一步就冇得傾，因為你一放就好似輸咗個事實。再接返第1堂嗰條鏈，此有故彼有，有風有幡係一個條件，有一對眼望住係第2個條件，有一個心想講到啱係第3個，3個夾埋先至有長交嗌。抽走任何一個，長交就冇。邊一環最易喐？風你喐唔到，支幡你喐唔到，但係第3環我要講到啱呢一環，係你自己嗰環，成條鏈得呢一環喺你手裏邊，所以慧能唔使去停支幡，佢淨係要指出第3環，一指出成長交就散。你睇下當時嗰個場面，佢講完之後，支幡照舊喐，但係冇人再嗌，喐嘅嘢冇變，變咗嘅係嗰班人。隨堂快問第2條，兩個和尚真正嗌緊嗰樣嘢係18屆邊一行？A 6塵即係支幡本身，B 6識即係佢哋各自加落去嗰個講法。3、2、1，答案係 B。支幡由頭到尾冇入過場，
佢喺上面照舊咁喐。入場嘅係兩句說話，而兩句說話係兩個心自己出嘅，所以慧能唔使碰支幡，佢只要指一指第三行，成場交就冇咗個地基。落返嚟今日，同一單新聞，兩個陣營讀出兩個世界。你去睇留言區，件事本身得幾行字，留言有幾千條，邊度喐得最勁？唔係件事，係下面1300年前係兩個和尚，今日係幾千個，而支幡仲係嗰支幡。再私人啲，你同屋企人嗌交，好多時都唔係為件事，佢遲咗半個鐘，件事就係遲咗半個鐘，但係你嬲嗰樣嘢係佢根本冇當我一回事。後邊呢句佢冇講過，係你加嘅。再舉一個返工嘅，你上司覆你一句，呢份嘢再睇多次，7個字就係咁多，但係你收到之後，個腦即刻整咗成篇文出嚟。佢係咪覺得我做得唔掂？係咪之前嗰件事仲未過？佢覆得咁短，實係嬲緊。佢寫咗7個字，你寫咗成篇，然後你成晚係讀緊你自己嗰篇。所以講返最開頭嗰句，你嬲嘅唔係件事，係你講緊嗰個版本。呢句唔係話你唔應該嬲，係話你要知你嬲緊嗰樣嘢喺邊度。如果佢喺件事上面，你去處理件事；如果佢喺你個版本上面，你去處理件事係處理錯咗位，咁點算？唔係叫你認低威，唔係叫你話係我錯，係先做一個動作，將個版本同件事分返開。件事佢遲咗半個鐘，版本佢冇當我一回事。兩句擺埋一齊睇，你即刻會見到第二句喺邊度嚟。隨堂快問第3條，同人嗌交嗰陣，第一步應該做乜？A. 諗清楚自己邊句講得啱，再拗。B. 先將件事同我加落去嗰個版本分返開。3、2、1，答案係 B。揀 A 嗰個，你只係嗌得贏啲，但係你仲係企喺個版本上面。慧能嗰句嘢唔係幫邊個贏，係將兩個人一齊由上面帶返落嚟。停一停，諗返你今個星期最嬲嗰件事，邊一部分係真係發生咗？邊一部分係你加落去嗰個版本？而家講最實用嗰一步，唔係叫你唔好嬲，唔係叫你放低所有嘢，係練一個好細嘅動作，察覺我個心而家喐緊。點解係呢一步？返去睇兩個和尚，佢哋唔係壞人，佢哋只係唔知自己喐緊，以為自己喺度講一支旗，其實喺度守一個位，唔知就停唔到。察覺唔係一種功夫，係一句說話喺你心裏邊講一次。我而家喐緊，就係咁多，唔使跟住做嘢，唔使叫自己冷靜。你一講出嚟，就由我就係嗰個版本變成我見到有個版本。好實際咁講，你打緊嗰段字打到一半，停1秒講一次，我而家喐緊。你未必會刪咗佢，但係你會知你而家係喺回應件事，定係喺守自己個版本。知道同唔知道係兩個世界。呢度要講一個好常見嘅失敗，好多人試完會話我察覺咗喎，但我仲係好嬲。啱嘅，察覺唔係一個熄掣，佢唔會即刻令你唔嬲。如果你以為佢應該即刻熄咗把火，你只係將佢當咗另一種抹嘢嘅方法。如果你想再實在啲，有個練習，攞張紙寫2行，第1行發生咗乜，只准寫
錄影機影到嘅嘢。第二行，我講緊嗰個版本，將所有形容詞、所有動機全部搬落第二行。留意呢個練習唔係要你冇咗第二行，你有心就會有版本。呢個係人，慧能自己都有講嘢，佢都係加咗句落去，分別喺佢知自己加緊，兩個和尚唔知。所以仁者心動呢句唔係一句話你錯嘅說話，係一句提你嘅說話。佢冇話你唔應該有個心，佢話你有個心，而佢而家喺度喐，你知唔知？再舉一個好日常嘅，公司出咗個通知，改咗個安排，你同事話呢個安排好合理，你話呢個安排好離譜，兩個都睇同一張通知，張通知係知翻，你哋兩句係樓下嗰兩個和尚。試下轉一轉，唔好問邊個講得啱，改問呢？你係睇到啲乜先會咁講？呢一問就係將兩個版本擺返出嚟台面。好多時講到呢度，長交就唔使打。落堂測驗3條快問快答：一，慧能係咪話知翻冇喐？唔係，佢由頭到尾冇否認過個世界。二，兩個和尚嗌緊邊一行？第三行綠色係佢哋各自加落去嗰個講法。三，最實用嗰一步係乜？拆過一句，我而家喐緊，一句帶走呢一堂。知翻係一知，版本有兩個。你嬲嘅唔係件事，係你講緊嗰個版本。你今日聽完，下次喺群組彈出新聞嗰陣，如果你停到1秒，咁今日就成功咗一半，剩返一半唔喺呢條片度，係喺你下次真係嬲嗰一刻。你記唔記得起？最後補返個故事尾，慧能講完嗰句，耳入邊講經嗰位法師聽到，即刻請佢入去，問完幾句就知道，企喺門口嗰個着到普通嘅人，就係失蹤咗15年嗰個。當日就替佢剃度。你諗下呢個時間，由攞衣缽嗰晚到呢一日，隔咗15年，而佢重新出場嘅方式，唔係開壇，唔係辯論，係喺門口順手拆咗一場好無聊嘅拗交。禪宗之後成千年嘅風格，就係由呢一下定落嚟。地圖更新，六祖壇經第2站亮起。第一站問個心係咪一件要抹嘅嘢？第二站問個世界喺邊度發生？兩站夾埋，你手上面而家有一個睇自己嘅角度，同一個睇件事嘅角度，再翻上去睇成張圖。心經教你嘢係點砌成，金剛經教你點樣行，點樣睇，而壇經教你喺嗌交嗰一刻用得出。記住一件事，慧能冇叫任何人唔好望知翻，佢冇叫人收聲，佢做嘅只係將大家嘅眼由上面帶翻落嚟。成個禪宗嘅方法就係咁，唔係加多啲道理落你度，係指翻你手上面一直揸住嗰樣嘢。所以佢唔使講經，唔使講理論，一句嘢喺一場好無聊嘅拗交度就講完成套嘢。走之前，我哋再讀多次，今次好慢，你唔使記，淨係聽。不是風動，不是反動，仁者心動。呢3句你而家再聽，應該冇頭先咁遠。佢唔係話個世界唔存在，佢係話喺你嬲嗰一刻喐得最勁嗰樣嘢，一直都喺你呢邊。而喺你呢邊嗰樣嘢，你係喐得到嘅。風你改唔到，人哋點做，你多數都改唔到。但係你講緊嗰個版本，嗰個一直都喺你手裏邊。下一堂我哋行埋最後一段。今日講咗你嬲緊嗰樣嘢喺你呢邊，咁跟住咧，好多人會諗，
咁即係要快啲搞走佢啦。下堂壇經會畀一個完全相反嘅答案。下堂嗰句係煩惱即菩提，你想擺脫嗰樣嘢，就係你條路嘅入口，唔使等件事完，唔使等自己好返。你而家最頂唔順嗰樣嘢，就係下一堂嘅材料。如果呢個課程真係喺度磨你對眼，訂閱開埋提示，1個禮拜1堂。走之前，今日嘅留言題問感受，唔係考試。你今個星期喺邊度捉到自己個心喐緊？當時你停到，定係照樣打咗出去？講埋點解？我係佛學 Viva，記住一句，知返係一知，版本有2個。今個禮拜嘅功課，嗌交之前寫2行字。下堂見。